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之前同大家咧都睇過啦，就係 Little 嘅 X1啦、1啦嘅一啲評測啦。咁大家都可能睇過好多片啦。咁但係可能有啲觀眾咧比較入門少少咧，佢哋未必即係知道我點樣揀佢哋航拍機啦。咁因為即係 Leo 2又話好似好輕便啦、細隻啦、又平啦，跟住又話有Little 嘅1啦，有 Little 嘅 X1啦。咁點樣揀佢哋嘅航拍機咧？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就今條片咧，不如就出條片同大家講下3隻機咧有咩嘅分別，亦都係點樣去揀你啱你哋嘅航拍機啊！咁同大家簡單介紹下 Leo 2嘅一啲定位同 spec 先啦。咁佢本身部低空嘅跟拍航拍機，咁啊負責咧即係幫你去自拍啦，一啲嘅即係低空少少嘅航拍畫面嘅。咁如果大家咧嘅即係個重量嘅話，都唔使擔心嘅，因為佢只有151克嘅啫。咁另外咧就如果加埋 overload 全咧都係160克，絕對係低過咧即係249 gram 嘅，咁啊唔使擔心啦。最長飛行時間19分鐘，C 模式就係1/2寸嘅。咁有像素咧就係1200萬啦，咁嘅鏡頭咧就係2.2光圈，16.5焦距，冇錯係 Ultra Wide 嚟嘅。咁另外咧招人 4K 60啦，4K 100啦。咁另外個雲台咧都係2軸嘅啫，咁啊同一般咧貴少少嘅就3軸又唔同，咁佢2軸嘅啫。咁啊但係咧就大家一陣間可以睇到效果啦。咁另外全響避障，前面有拉打，內置49GB嘅內置儲存嘅。咁先同大家講講 Leo 2先啦。咁因為 Leo 2咧係而家咧就已經即係發布咗一段時間啦。咁但係都係好受歡迎，因為第一樣佢平啦，同埋安全啦。因為佢比較細隻啲啦，你已經有保護網啦，係比較適合新手向啲。咁但係新手向啲都話新手向㗎啦。咁你有咩分別咧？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啦，即係如果你揀得 Leo 2嘅，咁其實咧都係咧多數咧都應該係咧想係啲用手上飛啊，唔用遙控啊，一啲可能要室內飛少少啊，甚至乎咧即係啲近少少自拍啊、跟隨嘅一啲video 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覺得咧一啲嘅旅遊向你自己想唔好咁大嘅機，又話有遙控啊，又有成咧，我覺得 Leo 2咧係比較適合你嘅。咁但係你話喂唔係喎，我想兩用得唔得啊？得嘅。咁你買咧有 O-Photo 全版本，咁多一隻遙控入去咧，咁控制翻隻機咧可以飛得遠少少。咁呢樣嘢咧都係 Leo 2咧可以做得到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你想最平，淨用手控嘅，即係手勢控制，用手機就 OK 㗎啦。咁呢樣嘢咧就 Leo 2咧，亦都係可以帶俾你一個好平價可以做到嘅一個效果。咁始終 Leo 2咧可以即係好容易掌上起到飛啦，亦都有唔同嘅功能咧就可以即係好簡單咧就可以飛得到。咁啊唔使一定要加遙控。咁變咗喺好多人嘅眼中就係咧比較方便啲。當然啦，你拍啲大景啊、大山大水啊、風景啊，當然都係即係有遙控啦，或者係買翻呢套1啦或者 X1 會好啲嘅。咁但係你話想自拍嘅話咧，真係就咁就可以起飛啦。呢個 Pocket 4都跟隨下先，咁而家咧，我個 Pocket 4同我 Leo 都跟隨緊啦，都係咧，即係佢哋自己已經係無人機啦，聲音就收緊啦，咁亦都係大家會見到，即係 Leo 2咧，亦都係跟住我嘅。哎呦，爭呢條，掛住睇機冇睇路。咁我同大家講下Little 1嘅 spec 先啦。咁定位咧就係一個可摺疊嘅入門嘅無人機啦。咁重量249克。咁個元件咧就係1/2寸嘅 CMOS，咁同 Leo 2係一樣嘅。咁另外佢像素咧就係48嘅 MP 啦，即係4800萬像啦。鏡頭焦距26.2 mm， 共1.8光圈。使用長軸航電池可以飛到最長52分鐘嘅。可以拍到 4K 60P 啦、100P 等等啦，咁亦都係有3軸嘅機械雲台啦。有呢個咧就係可以有全向嘅避障，咁視覺嘅全向避障嚟嘅。
咁至於 Little 1咧，咁就係咧，即係比較呢喺 Leo 2上少少嘅位置啦。本身呢隻航拍機咧，即係佢有個遙控啦，已經即係有埋遙控噶啦。咁就係比起 Leo 2又唔同。咁就係話 Leo 2本身頭先所講就係用手嘅飛啦、手勢啦、電話操控都係 OK 啦。咁呢隻咧就比較認真少少啦。可能大家年輕人啦，又或者啱啱接觸航拍又唔想太貴部機咧。咁啊一仔呢隻咧就啱晒啦，因為咧佢本身價錢又唔係好貴啦，有足夠嘅避障，即係全向避障，亦都有好好嘅 spec， 咁啊 4K 60、4K 100，跟住又有影相，有呢個8K 影相，4800萬像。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咧，對於大家啱啱開始航拍係絕對足夠噶啦。咁亦都價錢唔平啊嘛。咁所以咧Little 1咧本身呢個嘅系列咧，即係我覺得佢嘅定位咧都好夠啊，即係大家去入門咧，又或者一啲想認真少少，但係又唔想攞太多錢出嚟嘅用家不直向啊嘛。Driving up north on the coastal road while the sun was burning bright. Dandelions in the salty sky covers the road for miles.Life moves fast and I can't keep up, so I need you by my side to tell me all from my side is lost. Now you're coming back. 再同大家講一講啦 Little X1 嘅 spec 啦，咁佢本身咧就比起1咧就會定位再高多少少啦，重量都係一樣249克嘅，咁個元件1.3分1寸嘅 CMOS 啦，像素都係4800萬像，咁啊焦距就24mm 1.7光圈嘅，咁最長飛行時間就52分鐘，咁啊使用長續航電池就可以啦。咁啊，影片規格咧都係 60P 嘅 4K 啦、100P 啦，仲支援10Bit 嘅 D6M 啦，咁亦都係咧3軸嘅機械雲台。咁最快同都係一樣，最快 spot work 嘅時候咧18米1秒嘅。咁同有唔同，最大唔同咧就係其中一樣嘢就係咧佢有全向避障之餘咧，前面都有一個拉打嘅光學避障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再多少少budget，但又係唔想買太普嘅機、太貴嘅機，因為始終我哋大家知道啦，即係我哋可能即係出遊係啦，就唔想咧帶太重嘅嘢啦，唔想帶太大部機啦，亦都唔想太貴啦部機。咁但係又想好少少喎，咁咧 X1 就啱晒大家，因為其實佢咧本身嘅 CMOS 比1再大啲啦，咁啊亦都係咧，即係佢嘅全向避障咧，就前面咧就多咗個雷射嘅避障，咁變咗比起1仔咧就仲再進階啲，咁變咗 X1咧都係一隻咧好好嘅選擇。咁即係適合啲咩人咧？譬如因為佢係如果你跟個 RC2 嘅遙控咧，始終成個配套咧係唔同嘅，因為有 mon 啦，有埋個即係好嘅遙控啦、手感啦，然後有個全向避障加雷射啦，跟住CMOS大啲啦，咁其實成個升級咧，你俾嘅錢係絕對啱使嘅，即係你用得啱嘅地方，即係唔係純粹咧話個名唔同咗，真係個 spec 有唔同嘅。所以大家如果考慮嘅話咧，X1 咧都係一個咧，如果你有少少 budget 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好選擇嚟嘅。Driving up north on the coastal road while the sun was burning bright. Dandelions in the salty sky covers the road for miles.咁三部嚟講咧，就只有呢部 X1 係支援10Bit 嘅 D6M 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後製有少少要求嘅話咧，咁可能就需要 X1 咧先至可以幫到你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其實本身 Leo 2啦、1啦或 X1 咧，佢哋直出已經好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中意拍 log 啦，中意自己去控制調色啦，咁就要買 X1 先可以啦。咁至於佢拍攝 4K 100P 嘅時候咧 quality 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滿意，但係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啦，即係個效果啦，喺影片度就會知道究竟咧個效果係點樣，我自己覺得好滿意嘅。
咁總結嚟講咧，其實最後咧，即係如果大家即係其實老實講，你買每一個航拍機，就算 Neo 2又好，Little 嘅1又好，X1又好，其實三隻嚟講，對於大家出去航拍咧，相信都絕對好夠用啊！除非你即係咩咧，即係你要話有光學嘅唔同嘅鏡頭啊，又話要拍 ProRes 啊，要好專業，咁相信咧未必係呢幾部機啱你嘅。咁你可以用 Mavic 4 Pro 啊，即係之類嘅再貴啲嘅機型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出遊啦，輕鬆拍下啦，可能係有啲一個好似攝影師咁跟住你嘅一個自己自拍下，或者係影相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 Neo 2啦，或者係咧再進階少少可以玩航拍咁樣，係啦。咁啊1啦或者 X1咧就會比較啱大家。咁希望今條片咧可以咧令到大家清楚多咗呢3部機嘅一啲 spec 啦，亦都分別啦定位啦。希望大家中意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。咁啊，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機咧，同大家去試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